大家好，翻到嚟玩黑色沙漠 MOBA。咁啊，今次咧就系11月嘅更新完毕之后咧，咁佢嘅夏卡鲁商店神话级嘅装备机率 up，咁啊而家嚟试下佢个机率会系 up 咗几多先，咁啊睇下会中好多个橙装。咁我想抽手套先嘅。我有喎，哇，超快喎，超快有。虽然系减呢个攻速嘅，但已经系算系好快噶啦，已经头几抽已经中啦。抽完嗰个橙装手套之后，又好似，诶，一讲完就有啦，又出多个，又系减攻速嘅，两橙，咁啊金色反而系变咗少咗，而家又零出橙装，几好，咁我啲橙装可以推落去合咗佢，咁啊变成双动橙。个背包满咗啦，咁啊清理埋先。好，咁而家继续。原来头先系冇 set 呢个清理背包，自己吞噬系啦，咁样自己吞咗佢。应该用呢个功能就会好快，可以 keep 住刷，净系留橙装又有金啊！金装我都照食啊，而家我就要橙装。好极速啊！而家可以，哎，又多个金啦，但我都唔要啊，净系想抽盏装，金装都唔留啦，而家我。出多个铲手我就够噶啦。我有，又是减攻速的，哇，减攻速的机率超高。好啦，咁啊，睇翻个背包先，咁啊三件都是减攻速的。咁啊，今条片就去到嚟呢度，咁下次再抽埋其他嘅装备啦，或者其他角色嘅武器之如此类。咁下条片再见。拜拜。